次考我就指引下，開始考試啦。係咯，係咯。今日考中文啊！喂！公考你等搶鏡，不過考晒啦。唔係，仲有係呢邊影先好㗎。反光啊嗰啲。我個侄女5月10號先考喎。哇！點解你咁遲啊？你5月頭考晒咯？唔使嘅。唔係因為佢哋學翻啫嘛。我冇得 zoom 㗎呢啲，啲手機冇得 zoom 嘅。哇！當堂靚晒。喂，掂唔掂啊？影都唔得到你。掂唔掂啊？都唔會掂㗎啦，得啦，係咪啊？代表咗。似唔似有明星嘅感覺？佢咪翻到去香港度夾喺度。得未？呢個話啱啱開始啊！